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安利園呢邊咧係 A 座有一個單位咧係完工啦，準備交收，我哋可以現場睇下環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個咧係安利園咧係300幾尺咧係第6排嘅一個單位。嗱，我哋係間咗3房。嗱，我哋去睇下入門口呢個位咧，到時你去擺一張20嘅至30嘅梳化，上邊咧係有一塊層板嘅裝飾。嗱，靠牆嘅心壓咧呢邊係做咗一面牆嘅一個裝飾櫃。嗱，梳化側邊咧呢個位咧為咗慳空間咧，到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咧吊頭門，中空位。呢邊咧係一個裝飾櫃，裝飾櫃嘅話咧入邊咧係有玻璃嘅層板加燈帶嘅滲光，氛圍感咧係十足噶。嗱，呢個位咧就係櫃筒儲物櫃，加埋呢邊咧係一個儲物櫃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電視機位啦，電視機位咧中間呢啲位係擺翻啲 WiFi， 下邊咧係櫃筒式，上面呢個位咧就係用咗主人房、間房、衣櫃喺入邊噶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小朋友2間房，呢啲位咧係做咗護牆板。嗱，睇下呢間房吊頭面入去一個3尺嘅上床，床下面咧都係有埋衣櫃。一個活動式嘅爬梯，呢個位咧都係有埋書台噶啦，有埋啲書櫃，一個層架上面都係玻璃裝飾櫃。嗱，轉過嚟呢個位咧又係一個小朋友房，又係用咗吊頭門。呢間房咧就係下床。嗱，同樣咧都係呢啲位咧都係有埋書櫃間房，有埋層板加埋玻璃裝飾櫃。呢個咧都係有埋衣櫃嘅。嗱，睇埋對面嘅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咧都係用咗吊頭門，又係一個4尺嘅油壓地台床，床頭嘅位置有埋衣櫃，有埋中空位，床尾咧都係增加咗一個化妝台，加咗一個層板，上面可以擺啲裝飾嘢。嗱，睇埋露台啦，露台嘅位置呢個咧。我哋係做咗一個 PD 門，因為位置比較慳啲。露台嘅話咧係有埋做咗一個洗衣機擺咗喺出邊噶啦，上面有埋吊櫃。嗱，睇埋呢邊係廚房同洗手間。入門口嘅位置呢個位咧係正常係擺櫥櫃，但係咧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鞋櫃，加咗啲燈帶去點綴嘅。入到嚟入邊咧係廚房，廚房嘅話咧就係櫥櫃擺咗嚟呢度，中空位咧全部都係用咗咧不鏽鋼板。嗱，一個 L 型嘅台面，一個洗菜盆做咗一個加深加闊噶啦。台面嘅位置咧擺嘢就唔方便啦，呢度都係做咗一個玻璃嘅一個調味架。上下櫃門咧我哋都係用咗咧精鋼板嘅。廚房咧都係做咗鋁合板假天花。嗱，睇埋洗手間，洗手間嘅位置咧都係換咗一個 PD 門，長虹玻璃嘅。入到嚟入邊咧，你會見到呢啲位咧係方便擺啲嘢咧，呢度係做咗層板式嘅。嗱，一個細嘅一個圓嘅台面呢個星盤，後邊咧呢度係都係用咗精鋼門，多個儲物空間嘅，加埋一套鏡櫃。玉屏咧係一個磨砂嘅圓弧形嘅玉屏，上面咧我哋都係做咗鋁合板嘅假天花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大6排嘅一個單位咧，300幾尺間咗3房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嚟緊咧有需要裝修同埋電子家私嘅朋友，而家隨時後台 PM 我哋。